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呢個 channel。我哋係香港中文大學統計系嘅導師。咁呢，我哋之前就同大家講過呢不定積分 （indefinite integral） 嘅概念同埋佢嘅基本計法啦。咁我哋今日呢就會延續翻呢個概念呢，就再介紹多幾種技巧呢，俾大家呢去做呢個積分呢因數呢就會變得更加有技巧，方便啲嘅。係啦，咁我哋今日嘅流程呢，就係會先有簡介，然之後呢就係有3種方法咁多嘅。好，咁我哋呢就頭先都講過啦，我哋都學過呢 integration by substitution 換元積分法，同埋 integration by parts 局部積分法。咁我哋呢今日呢就會係仲有嘅，之前仲學咗呢呢個係 by trigonometric substitution 三角變圓嘅。咁我哋呢今日咧就會有3種方法啦。第一個咧就係 inverse functions 反函數嘅 integration， 然之後咧就係 partial fractions 呢個部分分析，然之後咧最尾咧仲可以用翻咧呢個 system of equations， 即係呢個程式組咧就可呢個方程組咧就可以咧去簡化咧一啲大家覺得好難嘅integral 咁啊。好，咁我哋咧就事不宜遲，第一個啦。第一個方法咧，就係咧，係將一個你見到一條數咧，係有一個好明確嘅，係佢係一個 inverse function 反函數嘅話咧，我哋就可以用咧呢一條公式嘅。咁啊，就咁睇咧就好複雜嘅。咁啊，其實主要嚟講咧，就係咧將自己嗰條個算式啦抄咗過嚟，然之後咧就係乘翻個 x， 然之後咧就係要減翻咧呢個咧 g 咧係咩意思啊 ？g 咧就係咧。將佢咧個原本個算式 in 一次就出咗 g 咧，然之後呢一個 function 咧就代翻咧，唔係用 x， 就係用翻佢自己呢個 f-1x 咧就擺落去嘅。最尾就當然記得加翻個 c 啦。咁我哋咧就再講一講個 proof 係點樣啦，點樣證明咧？咁其實咧就我哋會先係 let 咗咧，就係個let u 應該係 let u 等於 f let x 等於 f set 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將呢度咧就可以換咗佢咯 ，x 俾咗 f set， 呢度 x 俾咗 f set。咁呢個位咧，大家望翻咧 f-1再 f 咧，咁啊即係咧變翻做自己咧，所以就係 set。然之後後面咧個 dx 咧就變咗做 df set 啦。咁我哋呢個情況之下咧，就可以咧用 integration by parts， 就係呢個係局部部分積分法。咁啊之前教過大家噶啦。咁我哋就用呢一個 integral 咧。繼續咧做 bypass 咁樣 in 落去，咁啊呢個啦，再減翻，然之後咧就將咧我哋個 x 咧同埋個 set 咧各自換翻好做我哋原本咧叻咗嘅嘢咧，咁你咧就會出到呢一個方面啦。咁而家網絡咧就好複雜嘅，我哋不如睇下咧實際上點樣運作嘅。好，咁我哋呢度咧就有3個 examples 啦。咁啊，譬如我哋今次見到條題目咧就係想 in 呢個 log y 嘅。咁其實 log 咧大家睇就知咧，佢咧就應該係呢個 exponential， 即係 e(x) 次方咧佢嘅 inverse function 嚟嘅。咁所以我哋咧就可以已經係 mark 咗一 pair 出嚟嘅咯。咁咧我哋喺 integration 嘅時候咧就會將log y 咧就會乘翻個 y， 然之後就減後邊嗰個咩嚟嘅咧，就係咧佢嘅 inverse， 即係 inverse of inverse 係原本個 function 啦，就塞翻咧佢自己落去 exponential log y。咁咧呢度大家就見到exponential 咗 log y 咧就可以變翻咧做自己啦，就係減翻 y 啦。咁所以我哋就得出咧呢一個答案啦。咁到下一個咯，個題目咧就係問大家咧呢個 arc cosine y 係點樣 in 嘅。咁 arc cosine 啦，咁顧名思義佢嘅原本嗰個 function 函數咧就一定係 cosine x 啦。咁所以我哋就會咁樣叻啦。咁咧我哋就會係 in 咗之後咧就會係就係 arc cosine 再乘翻個 y， 然之後就減翻咧呢個咧係留意翻，我哋係會將佢 in 咗先嘅，因為咧係佢個原本個 function 係 cosine， 咁 in 完之後咧就係 sin， 咁所以 sin 咧就係再入翻呢個 arc cosine 入去，咁我哋咧就可以得出咧呢一個中途步驟啦。咁然之後咧就記得咧將 sin 咧再 arc cosine 咧呢個咧就係咧可以變換翻咧做咧 root 1減 y square， 而呢個係點樣做嘅咧？就係咧大家用翻咧一個直角三角形咧，你就可以對應翻咧用畢氏定理咧就對應翻呢一個 root 出嚟噶啦。咁啊，再到下一個啦。今次咧個題目咧就係問大家 arc tangent y 嘅。咁首先而家大家都熟咗個步驟咯，就係先乘咗個 y 先，
然之後就加翻咧佢嗰個係佢個原本個 function 係咩咧？就係 tangent x。咁tangent 咧係 in 咗係乜嘢咧？咁我哋喺之前嗰課咧係個 trigonometric substitution 三角換元法咧，就教過大家啦。tangent 咧 in 完之後咧，應該係 log cosine 嘅。咁啊 log cosine 咧就再擺翻落去啦。咁啊同樣道理咧 cosine 再 arctangent 咧，咁最簡單嘅方法咧，大家咧就係咧用翻個直角三角形出嚟咧，再變換翻咧就可以咧得出下面嘅算式啦。咁我哋再嚟一個再複雜少少咯，下一版呢個 arcsine root x。咁首先咧，我哋咧就會叻咗佢揾翻叻咗佢自己係做 y 先啦。咁我哋咧就透過咧係變換翻個主項 subject， 就可以睇到咧 x 咧就等於 sin square y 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咧就而家大家熟咗個流程啦。咁我哋會再需要咧將佢咧再做一次積分 integrate in 咗佢。咁in sin square y dy 咧，咁呢啲大家喺三角積分嗰課咧就已經學得都好熟噶啦。咁所以就會得出咧呢一個咧就係咧將 sin square in 咗之後咧就係呢條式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將呢個結果咧就代翻入去下面嗰度啦。咁咧呢度arcsine root x dx 咧，咁 in 完之後咧就固然之會乘翻 x 啦。然之後咧就係減翻咧係呢一嚿嘢呢嚿嘢。咁減翻呢嚿嘢，然之後咧就係點解係咁多咁大嚿嘢咧？係因為呢度咧到1、2、3個 term，咁所以咧減咗呢個，然之後咧就再減咧就得翻加咧就係呢嚿嘢啦。最尾咧就仲有個 constant term 個常數，咁然之後咧都係我哋將啲三角咧透過直角三角形咧就可以換翻咧做呢個大家咧會比較清晰啲嘅 format 咁我哋咧就得出呢一個答案啦。好，咁我哋咧就講完咧第一個呢個係 inverse function 嘅方法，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咧講咧係 partial fractions， 即係咧部分分析嘅。咁我哋咧就會喺呢度講下咧，首先咧你要呢一個方法咧就係要條件咧就係咧你要有一堆係 rational expressions of polynomials， 即係多項式嘅。咁咧我哋咧就可以咧有一個咧 general 嘅方法咧就係叫做呢個 partial fraction method。咁咧基本上咧我哋用呢個方法嘅話咧，全部 rational function 咧都係可以 in 到嘅。咁其實咧最主要個方法咧，我哋就係要將佢咧係分解咧做幾個更加簡單嘅 rational expressions。咁樣咧就我哋其實成個方法咧就叫做 partial fraction decomposition， 即係分部分析嘅分解。咁我哋咧就其實咧，只要用呢個方法咧，就好多咧呢啲 rational fractions 或者 rational functions 咧，就可以咧更加輕鬆咧，俾大家咧去做到積分 in 到嘅。好，咁我哋咧就先溫一溫書啊！呢啲其實咧係中學嘢嚟嘅。咁呢度咧 f(x) 等於 p(x) over q(x) 要大家都係 polynomials 嘅話咧，即係多項式咧，咁樣先至咧係為之 rational function 嘅。咁咧，其實只要係呢一個 format 嘅話咧，就一定係可以分解做其他更加簡單嘅 partial fractions 嘅。譬如我哋俾個例子大家啦，咁其實我哋咧係話要分解啦，咁不如我哋講下佢點樣組成先啦。咁譬如呢度有兩個份數嘅，咁大家加埋一齊通完分母之後咧，就會得出呢個 format 啦。咁我喺度用咗紅色、藍色、綠色咧，俾大家去睇翻清楚咧嗰個唔同嘅 power 嘅。咁所以我哋咧所謂咧個分解法咧，就係要將咧右邊呢嚿咧就變翻去前面嗰兩嚿，咁樣咧大家睇下知，係喎，咁樣係更加容易 in 到係積分到嘅。咁所以我哋咧就會係拆解咧，將一嚿大嘅份數咧就拆翻做幾嚿更加簡單嘅 function 啦。好，咁我哋咧就要做呢個方法之前咧，我哋最緊要咧 check 下佢係咪 proper 嘅。咁即係咩意思咧？即係好似小學嘅真分數咁樣，大家要記得咧除翻好個分子同分母，咁就會令到咧係個分子嘅 order 佢個度數咧係要細過個分母嘅，咁樣咧先至會好 in 啲噶嘛。而前面咧呢橛咧你除完出嚟嗰個都係一個 rational function 咧，都係會好容易 in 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咧就需要咧係將咧後面嘅呢一個分母咧就透過大家咧嘅 factorization 嘅技巧咧，去揾翻晒咧佢嘅
linear 或者 quadratic factors， 咁即係一次方或者二次方嘅呢啲因式分解啦。咁啊，我哋係盡可能咧都會將佢變翻做啲 real coefficients， 即係咧係實數嘅係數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咧就知道點樣拆個分母咧做呢個因式分解之後咧，就可以咧慢慢咧就將佢變換翻咧做幾個各自對應嘅呢個 partial fractions 部分分析啦。咁啊，我哋會後面咧就會俾例子大家嘅。係啦，咁大家見啦，咁譬如我哋咧個分母咧係 ax 加 b 嘅 format 嘅話咧，咁固然之咧分解完之後咧就會出翻同一個樣。咁如果佢咧個次方咧係大過等於2嘅話咧，咁樣咧就會順住咧每一嚿咧都會係有呢個對應嘅分數嘅。咁啊，如果係二次方嘅話咧，咁啊又拆唔到件嘅話咧，咁啊都係咁啊記得咧個分子咧就會係 ax 加 b， 即係咧因為個分母咧係二次嘅，咁所以個分子咧如果係真分數嘅話咧，咁最大咧佢嗰個係數就會係1次啦。咁啊，如此類推咧，我哋就咧可以好似頭先上面咁樣咧，繼續寫落去啦。咁啊，大家見到啦，其實咧你第一同第三咧就係啱啱好咧，係第二、第四咧佢最簡單嘅 format 就係得一個 power 嘅啫。咁然之後咧，我哋咧就係會係咁樣咧，就係拆晒佢哋咧，就係對應翻咧唔同嘅 power 啦。咁最後咧，大家要留意翻咧，呢一個咧拆解完個方法咧，係一定咧係得 unique solution，即係得唯一解嘅，係唔會咧有其他數字嘅。好，咁我哋講咗咁耐咧，係時候咧要真係落去計一計數啦。好，咁我哋個題目就咁樣嘅。咁所以咧，呢度仲好人啦，我哋咧淨係要將佢分解，咁而個分母咧已經做咗因式分解俾大家噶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就會分咗做咧呢度有2個份數。咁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因為知道咗有呢個分解嘅方法之後咧，就可以透過咧係再交叉相乘翻咧，就對應翻咧好似咧中二三嘅呢個 identities 恒等式咧，就可以揾翻咧 A 同 B 個係數出嚟啦。咁啊，所以呢度恒等式啦。咁我哋咧就會發現有2條式咧，就可以咧用翻聯立方程 simultaneous equations 咧，就計得翻咧係個 A 同埋 B 咧係乜嘢啦。咁所以我哋咧就計完之後咧，就原來知道咗咧呢一個複雜嘅份數咧，就可以拆解做2個咧簡單啲嘅份數啦。好，咁我哋用咗呢個技巧之後咧，就可以咧帶佢落去咧做呢個積分法 integration 啦。好，咁啊大家留意下題目啦。咁啊呢一個咧個分母咧係2次嘅，咁我哋咧就第一樣嘢咧就應該係要睇下佢咧可唔可以做因式分解 factorization 嘅。咁我哋咧就見到原來咧係可以拆翻咧做 x 減3同埋 x 加2嘅。咁所以我哋咧就會知道咧個 format 咧就應該係咁樣啦。咁啊用翻同頭先一樣嘅方法咧，就係用恒等式咧去計翻咧 A 同 B 2個係數出嚟嘅。咁然之後我哋就計到咧就係 A 同 B 就係呢2個數啦。咁最後咧我哋就可以咧，因為咧分解咗呢個複雜嘅份數咧，就變咗做呢2個簡單嘅份數啦。然之後就可以做翻咧最簡單嘅 integration 咧，咁就可以得出咧呢一個積分完成功咗之後嘅答案啦。咁我哋咧再嚟多個複雜多少少嘅例子咯。咁啊，大家留意啦，個分母咧係3次方嘅，而個分子係4次方嘅。咁所以第一樣嘢咧，頭先提咗大家噶啦，我哋就需要做翻個長除法咧，就係咧令到咧後面個份數咧係淨係剩翻一個 proper fraction 係真份數嚟嘅。咁所以前面嗰2個咧，其實咧已經係好輕鬆咁俾大家就已經做到積分 integration 嘅啦。咁而後面咧就見到咧呢一個部分咧，我哋需要咧再做一次係呢個 partial fraction decomposition 分解嘅。咁啊呢度咧，我哋首先咧將個分母咧又做一次因式分解啦。咁就大家見到係咁樣嘅。咁留意翻 x 咧係2次方，咁所以佢咧我哋出到嚟嘅時候咧，我哋寫個方面咧係會有 x 1次方同埋 x 2次方嘅。咁啊呢度咧總計咧就有3個份數啦。咁我哋今次咧就複雜少少啦，要計咧係3條式。雖然都唔係好難嘅，但咁啊大家咧就係要留意翻咧計翻晒 A、B、C 3個係數出嚟嘅。咁啊
呢度我哋係啦，咁我哋就會繼續咧，因為咧已經將所有嘅份數咧都已經成功分解晒啦，咁我哋可以擺翻晒落去原本條式度咧，就可以輕輕鬆鬆咧做埋個積分 integration 咧，所以就出到以下呢個答案啦。好，咁我哋咧就去到最後一個特別嘅方法啦，就係用呢個方程組，即係咩咧？即係聯立方程咯。咁啊，大家可能真係呢個冇意想不到啦。咁啊，譬如呢款咯，咁呢款咧其實咧就好難嘅本身，你會發現咧就咁係用換元法咧，或者用呢個係 bypass，咁啊呢個係冇分布積分法咧都係唔得嘅。咁啊，我哋咧就會用呢個特別啲嘅方法咯。咁其實點樣聯想嘅咧？即係你會見到個分子同個分母咧，因為個分母咧其實係一個係 linear combinations 係啦。咁啊，即係呢個線性組合。咁啊，即係簡單啲嚟講咧，就係咧個有兩個函數咧，佢哋咧係透過乘咧唔同嘅 coefficients 係數咧，就加減埋一齊。咁咧，我哋就可以咧。先咧 I 咧就等於咧係一嚿 sin x 嘅，然之後 J 咧就等於另外一嚿咧係 cos x 嘅。咁呢度咧呢個情況下咧，我哋就發現咧，咁啊固然之 A 加 BJ 咧就會好簡單咧，就係出翻咧係就會係分子分母 cancel 咗咧得翻一，咁所以 integrate 積咗個 dx 咧就會出翻 x 加 C1 啦。咁然之後咧個重點咧就嚟啦，就係咧大家如果係你將佢咧係做負 bi 加 aj 咧，跟住咧就會係咧，因為咧其實點樣知道係咁樣做嘅咧？因為我哋係可以試咧，係 let u 咧就等於1 over 成個分母去d 一次嘅，咁你就會見到咧，原來咧係可以咁樣咧就互相 cancel 翻咧，就會係出翻係 log 咁樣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用咗兩條式咧，各自咧就有兩個積好咗嘅答案出嚟咧。咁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做翻好似平時咧聯立方程咁樣咧，去互相 cancel 翻抵消翻咧，所以我哋咧就可以計到個 sin x over 下面個分母啦。咁佢嗰個積分咧就應該會係呢一個樣啦。咁我哋咧就喺完之前咧就出個更加難嘅例子俾大家啦。咁啊呢個係 sin log x dx 啦。咁啊我哋呢度。我哋先會咧點樣有啲聯想咧？咁啊，譬如我哋會試下可唔可以係 bypass 啦。咁啊，好遺憾咧就其實都係得嘅。不過我哋因為要試下另一個方法啊嘛，咁我就會先咧試下 let u 等於呢嚿嘢。咁啊，你發現sin log x 咧 d 完之後咧就會出到係1 over x cosine log x，咁就覺得好似好有關係咁嘅。咁我哋不如試下要整走個1 over x 啦，咁我哋不如就成個 x 喺前面，跟住再 d 咗佢啦。咁啊 let v 等於呢嚿數，然之後 d 完之後咧，就會發現咧係一個好靚仔嘅 cosine log x 加 sin x 嘅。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會又繼續聯想咧。咁啊，既然我哋都同 cosine log x 咁有關係，我哋又試下將 cosine log x 再乘埋 x，跟住再 d 一次咧，大家就會見到咧，原來咧就係一個係加一個係減嘅分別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擺翻落去呢兩條式咧，做一次個 integration 咧，咁就會知道咧，原來咧係個 v 加 c1 同埋 w 加 c2 咧，就係等於翻咧呢兩嚿嘢咧，係各自係加埋咁 in 啦，定係減埋減走互相 cancel 咁樣 in 嘅。咁所以咧，我哋用呢個方法咧，又再砌翻啦。呢度係。第一式減二式咁樣咧，就可以出翻一個 sin log x 咧 dx 邊緣咧就係呢一個哇喺咁奇怪嘅答案啦。咁啊最尾咧，咁我當然頭先提過大家啦，bypass 都係一個正確嘅方法嚟嘅。咁我哋今日咧就講到咁上下啦。咁啊希望大家咧學咗呢三個咧特別嘅積分方法咧，就會可以幫到大家咧應付咧更加多唔同類型嘅積分啦。咁啊我哋去。關於不定積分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啦。咁我哋咧之後下面咧就會講呢個 definite integrals，即係定積分嘅。咁啊，希望大家咧繼續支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